謝收睇兩財頻道，我係阿 Sa。我係阿 Man。Man 哥，我哋又嚟咗機場。係啊，今次帶我去邊呢？約咗屋企人同你飲茶。飲茶？係啊，去邊度飲啊？去到你咪知咯。又得啫。咁我哋去到飲茶嘅地方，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好啊，喺呢邊咯。係啊。Man 哥終於開估啦！係啊。原來帶咗我嚟 Adelaide 飲茶，係啊。係咪又係去嗰間稻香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好啊，咁我哋都有好幾個月冇去過啦。係啊。好，咁而家我哋喺呢個唐人街附近呢個 Central Market 行過去。無論由中央街市定係唐人街過去，都係行大約2-3分鐘到。嚟過。係啊。你都記得我哋喎。我音樂嗰碌嘢。係。哇！落係，跟住咩？坐到。好啊。我記得你去咗好多地方喎，已經。係嘛？酒樓都係咁旺場，點心嘅花款呢，同香港有得揮。首先出場嘅係稻香鮮蝦餃，一籠3件。蝦餃皮比較削，裏邊嗰啲餡咧包到好滿，蝦仁彈牙。加埋嗰啲筍粒，入口爽脆。海皇香燒賣，一籠4件。燒賣頂嗰啲蝦咧就比較細隻，個餡咧係免治肉，溝埋嗰啲切粒嘅瘦肉，入口結實。有肉汁，唔會乾乾鞋鞋。港式臘腸卷，一籠2件。擸下眼呢，以為係成條嘅臘腸，其實係斜切得半條嘅。臘腸嘅味道唔錯。酥炸魷魚酥，魷魚酥炸得好鬆脆，即點即炸，入口香脆惹味。Man 哥嘅 favourites 雞粒泥蓉角，一碟3件。今次嘅芋角咧炸得好鬆脆，但係芋蓉嘅比例咧仍然係偏少，味濃略鹹。玉米煎蝦餅，一碟4件。蝦餅煎得好甘香可口，入口彈牙。
蜜汁叉燒腸。上次嘅腸粉皮就厚咗啲啲，今次嗰啲皮呢厚薄適中。嗰啲餡處理同香港係唔同嘅，香港嘅大多數都係一片一片嘅，而呢度呢就係切碎粒嘅。未訂閱嘅朋友，請你哋訂閱同埋撳埋側邊嘅鐘仔。你哋嘅訂閱同俾 like 係兩傻頻道繼續嘅動力。今日7款點心加3位服務費同埋茶錢，總數咧係105蚊澳紙。喺度想同大家分享多2間嘅食肆，2間都係離稻香酒家唔遠嘅。第一間係當地澳洲朋友建議嘅，其實外國人咧除咗咕嚕肉都幾鍾意食燒味㗎。咁嘅貓樣真係不敢恭維。嗰晚一行6個人，我哋3個到先，唔使等位就可以入。坐低咗唔夠15分鐘，4個伙計咧就輪流咁樣，起碼都有5次嚟催我哋落單。我哋就解釋，因為朋友未到，唔知佢哋嘅口味，所以轉頭至落單。但係伙計咧竟然話，因為嗰日係星期5，所以要我哋即刻落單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要交翻張台俾佢哋，齊人先至再入。恕兩傻見識少，真係從嚟未遇過咁發錢寒嘅做生意手段。言語間呢2個伙計嘅態度呢都係令人好無語。呢一男一女嘅伙計應該係呢度見錢開眼嘅話事人，講嘢同埋態度呢都極之囂張同埋惡劣，傻妹都唔識得點樣描述。好在呢15分鐘餐廳呢連茶水都係冇俾過嘅，如果唔係睇嚟呢要靜飲相繼先至走得。於是呢，我哋就改去咗附近另外一間中式食肆。潮州酒樓嘅環境比燒臘鋪好好多，食物質素就無從比較。但係餐廳做生意嘅手法同埋侍應嘅服務態度絕對正常，食物整體呢更加超出我哋嘅預期。滷水鵝係絕對值得一試嘅。另外蜜糖雞件同埋咕嚕肉都係值得試，好味兼炸得鬆脆。諗返轉頭，真係要多得朋友遲到咗嗰15分鐘，至令大家咁有口福。今晚一行6個人，叫咗6個餸同埋啲白飯，埋單總數呢就係170蚊澳紙，平均呢每人係28蚊澳紙。今日稻香酒家同埋潮州酒樓嘅分享到此為止，多謝你哋俾 like、留言、留 emoji 嚟支持兩傻頻道嘅朋友，啱聽啱睇嘅就麻煩大家多啲分享出去，約定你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